田雞冬啊，南洋衰都 make sense 嘅，但係唔係啊？我膝頭哥唔食辣椒醬。哇！你哋幾老啊？我完全未聽過咩？你當我戇鳩？眾所周知咯，眾所我想講好多人都係用翻啲粗口去代替翻以前嘅詞語，即係而家啲詞語都係用被啲粗口取代晒。係啊。唔准諗，即刻答我係 CS 實驗室嘅艾琪啊！廣東話潮語一路都別具特色啊，唔同年代有唔同年代嘅潮語喎。唔知大家對以前廣東話潮語嘅了解又有幾多呢？我哋一齊嚟問下路人啦 ，Let's go！ 咁第一個呢，就係忽忽地，咩嚟㗎？屎忽？唔係，傻傻地。哇有 feel，人工唔係，收陀地都。係有。屙尿。點解你知嘅？仆街，佢老啊嘛。暴露年齡咯。田雞冬啊，南洋衰都 make sense 嘅，但係唔係啊？我俾一個句子你，可能會容易啲咩？即係今餐我哋田雞冬啦，今餐我哋慳啲食，唔係，通常係食完餐飯跟住我哋 AA。係啊，點解咁樣？點解會係田雞冬啊？就因為佢哋以前就覺得田雞咧就係夾拐啦，咁夾拐即係夾就好似夾錢咁解啦，所以就係我哋夾錢，我哋 AA 制啦咁樣啦。都夾硬嘅喎都。我膝頭哥唔食辣椒醬。哇！你哋幾老啊？我完全未聽過咩？佢錢。真係膝頭哥識唔識食辣椒醬？係啊，唔識。哦，你唔好當我塞豆窿你，我唔知。係啦，類似咁樣嘅意思啦。而家你會有咩去取代呢個潮語咧？你當我戇鳩？眾所周知咯。眾所，我想講好多人都係用翻啲粗口去代替翻以前嘅詞語，即係而家啲詞語都係用被啲粗口取代晒。係啊。騎樓和馬，呢個係好難呢個。炒啊！炒高佢係咪對？關於錢嘅騎樓和。還錢，借錢唔還嗰啲啊。啊 exactly 咯，通常攞啲借錢唔還嘅 friend 嚟做，即係講個名。阿 A 佢唔借錢唔還，咁咪話喂你咁似阿 A 嘅，或者你阿 A 嚟㗎咁樣。咁你中意而家嗰啲多啲定係以前嗰啲多啲？而家嗰啲多啲，至少聽得明咯。但係如果可能講翻之前嘅潮語嘅話，我係真係完全唔識。我覺得我會中意而家嗰啲多，用慣咗。一半一半咯。應該似係0203嗰個年代嗰啲，即係類似卡字嗰個位置。以前嗰啲有 feel 啲嘅，佢而家嘅潮語咪就係方便咯，好多都係一隻字或者一個發音好簡單，咁樣講完。嗰啲嘅詞語嗰啲特別，而家嗰啲係會講埋意思，即係嗰啲意思嘅關鍵字出嚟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而家呢啲夾雜咗可能普通話或者英文咁樣，就唔係廣東話本身嘅潮語，即係變相廣東話文化會唔會越嚟越即係慢慢咁消失咧？你覺得？唔會。可能呢啲就係香港嘅文化。呢啲就係香港嘅文化，呢啲都仲係好特別嘅，你覺得？有啲就變咗 damn，有啲就溜咁樣啦，係咪？啲 emo。Damn！咁先，都覺嘅。咁你所以要支持翻舊嗰啲咯，我覺得都要多啲人講廣東話咯。我覺得點都有啲影響嘅，可能視乎你相處入面，你生活入面個 portion 係幾多，你咪講邊個語言多啲咯。我哋今日嘅街坊有緣啊！唔知你有冇聽過以上嘅潮語呢？你自己又中意而家嘅潮語定係以前嘅潮語多啲呢？你有冇啲有趣嘅潮語想話俾我哋聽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啊！中意呢條片記得 CLS， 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我下星期就全家移民啦。我哋唔係講好咗一齊升大學嘅咩？煙花很璀璨，可惜1秒已經沖散。呢首係 Apple 凌雪兒唱俾佢移咗民嘅好朋友聽嘅新歌。今年煙花特別多，如果大家想繼續聽落去嘅話呢，就撳下面條 link 啦。知唔知咩係賣魚佬沖涼？賣魚佬沖涼。係。我都冇聽過，你睇。賣魚佬沖涼，你識啊？就好似而家咁樣冇晒聲氣咯。哦，賣點解啊？賣魚佬咁你賣魚聲㗎嘛，沖完涼咪冇晒聲氣咯。哦。